大家好，我係監製，可以希望大家喜歡呢部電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ris 周秀娜，亦都係光必君。香港保齡球員亦都係套戲嘅技術顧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loe， 都係前港隊嘅成員啦，都有參與呢套戲。咁喺我哋正式開始之前，不如都代表觀眾問一啲大家都好奇嘅問題啦。譬如首先係我哋呢套成套嘅香港好少用保齡球做主題嘅電影啦。咁作為我哋嘅真實球員啦，我哋嘅港隊選手咧，對於我哋睇呢套戲嘅時候咧，有冇覺得話邊啲畫面好有真實感，或者睇嘅時候有啲咩感受咧？我先啦，個真實感啦，拍出嚟啦，其實成套戲好多嘢都係做咗資料搜集啦。咁就如果係感受咧，係其實AK 佢同教練佢嗰個仲裁個追出咗嚟之後咧，佢哋隊員之間嘅爭拗嗰一幕咧，其實好有 feel 嘅，因為喺我個年代都真係出現過呢個畫面，所以導演亦都將呢一幕拍出嚟，就係佢哋話例如大仙講話，你有冇俾個機會佢兩個啊？佢兩個成日都淨係負責開拉我哋個術語嚟嘅，其實即係好似係踩單車有精神。開拉都係可能係行頭，我哋叫籃球出去打，將個線火球打好咗，俾個主力去有更好嘅發揮，打得更加好。咁嗰啲人我覺得係可能缺少咗一個機會去發揮自己。咁嗰幕其實睇完之後咧，好有感受。係，所以我唔係嗰一紮淨係開拉嗰種，但係你會見到好多隊友真係咁嘅角色，佢哋可能好有實力，但係佢上唔到位，就係因為佢哋成日都往往俾教練叫咗去開拉。係呢啲係切實發生喺呢個運動入邊，保齡球運動一個發生嘅嘢，所以嗰一刻係好有。課女子隊嚟講咧，咁我哋其實我哋每個隊員都即係因為可能要自己展開第二個事業啊，或者係有唔同嘅 career path 啦，咁所以我哋都即係離開咗港隊。咁我哋舊年咧，其實全運會嘅時候，我哋就同翻自己以往昔日嘅一啲隊友咧組隊再去即係參加全運會，呢樣令到我都係好即係身受同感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就係我自己嚟講啦，我自己打波咧都係因為我其中一個隊友即係第一次見到佢，咁同郭一軍同馮燕青佢哋喺當時最後尾嗰幕嘅嗰個情景咧，其實係有啲相似嘅。跟住咁亦都想問下你嘅女主角娜姐啦。係。咁喺由 Chris 成為碧君呢個女球手嘅過程入邊咧，會唔會都喺保齡嘅訓練上面花咗好多時間，或者做咗好多功課咧？我有去即係睇過本身呢個古仔嘅原先一啲，雖然係即係有改編過，咁都有去睇一啲即係兩個女球員之前嘅一啲新聞啦，即係有去揾過去睇。咁亦都有導演都有俾一啲嘅即係保齡球賽嘅一啲片段俾我哋睇啦。咁另外我哋即係所有演員都有去上堂啦，咁都有安排10堂嘅時間俾我哋去即係認識保齡球啊，同埋因為每個人嘅姿勢即係嗰個招式都唔一樣，咁所以都係大家都分開上堂。係。咁喺成個拍攝嘅過程入邊，有冇邊一幕咧係令你印象特別深刻嘅？邊一幕啊？其實好多幕都好難忘嘅，即係最難忘咁，尤其係同 Stephy 臨尾嗌交嗰場啦，嗰場係我特別深刻嘅印象，因為我覺得係即係一路拍落去到嗰一場嘅時候，對於呢個角色，再加埋對於馮燕青嘅嗰個感受啊，都喺呢一場戲度，即係好似自己可以同自己即係和解到，但係又同時間明白到呢兩個人嘅關係係點樣，所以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場戲。跟住咁接住落嚟咁難得，我哋現場有咁多觀眾，亦都想